有啲人話之前提到嘅廣東話惡音化係因為以前嘅徵召合流，兩件事唔可以話有啲拉楞，只可以話毫無關係。我哋靈知今日嘅語言學知識係廣東話發音歷史徵召合流。廣東話嘅徵召合流可以追溯到上世紀初，當時嘅廣東話有齒齦音、銀樂音之分。齒齦音可以對應翻普通話拼音嘅支、黐、絲，而銀樂音呢就對應翻支、黐、絲。一齊睇下呢張圖，以張為例，以前嘅廣東話前者讀張，後者讀張。而家兩隻字嘅發音係一樣嘅，都可以讀成張或者張或者張。另外呢，細心嘅你可能已經留意到啦，仔細發現當時廣東話嘅銀樂音呢，就正好對應翻普通話嘅捲脷音，而齒齦音呢，就對應咗銀樂音啦。順帶一提，用喺地名、人名嘅香港政府粵語拼音，隱隱反映咗上世紀廣東話嘅語音。不過呢，呢個就係下集嘅故事啦。